好，今日呢，我就訂咗一個叫做夠細嘅 EMS 溫能深層筋膜刀。咁喺網上面呢，就見到有好多廣告，咁啊吸引咗我。咁吸引我嘅地方呢，就係因為我哋經常都係會有啲職業病啦、頸梗膊痛啦、睇得手機多啦。咁佢呢就好似物理治療嗰度呢，都有呢一個類似呢一個儀器嘅喎。咁而家開箱俾大家睇下。我呢個係非專業嘅開箱啊！呢個 packing 就唔夠專業。好，說明書，一個收納袋，佢送咗一支精油，一條 USB-A Type-C 充電線，哎呀，暴力啲。好，咁嗰把槍，呢把刀啦，係咪？佢哋叫筋膜刀啊，就係咁啦。開關喺呢度，喺呢度0 M1、M2、M3，呢度着咗燈有熱力，會唔會有震盪嘅？插電位喺底，插電位呢度。佢會唔會有震盪嘅呢？ M1、M2、M3，哇！有電嘅，呢度呢個掣係0嘅，1、2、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最大係9度。我正話呢隻手呢 touch 到佢嗰個金屬嗰度呢，俾佢電咗一電啊。OK， 咁啊開箱就係咁啦。咁啊試用呢，咁啊要揾人幫我試用喎。咁啊試用就下次再睇。熄。咁佢呢度就係話有9段電流強度、熱敷模式、震動模式、安全刀刃。附送咗一樽呢個天然精油，咁佢可以按摩呢個肩膊啦、心口啦、腰啦、腳啦。係啦，稍後再整個試用報告啊！